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第13集嘅巴士新推介。我今集就會介紹呢個阿童木嘅丹尼治3風12米巴士模型。係啊，而家就拆咗個盒出嚟先啦。係啦，而家就拆咗出嚟啦，俾大家睇下個盒先。係啊，就有個阿童木嘅其中一個公仔喺度。呢個就係咁樣啦，38502。呢邊都係咁。呢個都係啦，係啦，架車就係咁樣啦，係182去中環港島碼頭，就係咁樣。車牌呢就係 JE1364 Rosso。就係佢嗰個即係顯示個路線，我個膠牌係紅色嘅底字嚟嘅個背景，而家睇到都衰啦，就喺度啦，係啦，個車身都係咁樣嘅，後邊啦，呢個係車尾。咁呢邊啦，就係咁嘅。呢個寫住80M 巴士專門店。我哋今一集嘅介紹就喺度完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亦都係啦，我個巴士模型嘅編號就係720，係啦。跟住真係要拜拜啦，拜拜。